真係冇眼睇。今晚傾下偈，新年快樂，謝老師。新年快樂啊張總，我哋又嚟到2026年新啦。新嘅一年嘅第一期節目係啊，哇！我哋都幾懶噶喎，今年即係廿係啊，對比起25年，我哋真係懶咗好多啊！即係我哋嘅嗰個叫做咩錄製嘅頻率係真係，即係比上年對比嚟講係真係隔咗長咗少少咯，我覺得。但係可能我哋大家都多咗好多嘢做咯，真係做到隻狗咁啊！係啊，一方面係多咗好多嘢做，第二方面可能我哋真係即係俾生活中好多事情困擾啊，方方面面嘅嘢係啊，所以就即係俾呢個播客嘅時間嘅精力就會少咗少少啦。真係上年做到隻狗，今年淨係想做隻貓咋？貓，你可唔可以唱首歌？做隻貓，做隻狗。不做情人。哎呀，我哋今年咧，呢一個新年嘅呢一輯咧，我想咁樣。嗱，你而家諗下喺海邊嗰度，係咪？海邊嗰度飲下呢個雞尾酒，或者飲杯鴛鴦，係咪？要放鬆下先得。咁其實我哋今年想講下呢，即係由25年到26年咯。其實今年過年都已經過咗2個月噶咯。即係如果你從1月1號計就係咯，但係如果從農曆計嘅話，我哋而家都仲喺初8以內係嘛？國內嘅話係啊，你都國外咗幾年咯。係啊，好幾年啦，唉。咁新嘅一年，即係新嘅一年，我哋除咗老咗1歲，好悲哀。除咗老咗1歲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啲咩變化咧？咁樣係咯，我哋都邀請聽眾朋友一齊去回憶一下，喺呢片海灘攞住杯雞尾酒，面對住呢個陽光沙灘，一齊嚟回憶一下。真係。咁其實即係對比即係舊年啦，舊年大家都哇好多報復啊，咩報復性旅行，報復性睇演唱會，係啊，報復性去買食嘢，報復性去做呢樣做嗰樣啦，係啊，咁咧今年咧即係大家咧個目標入邊嗬。報復性慳錢同埋報復性早唞，咁搞笑。係啊，哎呀，即係今年好明顯咧，即係大家都 feel 到咧，即係呢1-2年咧，我哋啲經濟咧就有啲稍為緊張，緊張啲啦，緊啊，所以咧好多嘅活動，譬如睇演唱會咧，就變咗屋企睇視頻嘅咁。我前幾日有個法國翻嚟嘅 friend 咧，佢話佢有個 friend 為咗慳錢咧，佢嘅娛樂你估係咩？娛樂係咩啊？即係宅在家裡刷視頻。沒錯，你說對啦。即係就覺得喺屋企度刷視頻啊嗰啲就可以知道天下事，就唔需要行出去㗎。係啦，屋企成日屋企煲劇，真係佢話慳翻好多錢喎。哇跟住叫外賣就依家咪好多平台都有優惠嘅，跟住我知啊，外賣大戰1分錢就整個奶茶啦，已經可以。佢話佢慳翻好多。我有聽講過之前嗰個咩問啊嘛，1000問啊嘛，thousand，你唔可以直接講㗎嘛，會唔會俾人踢㗎？係啊，嗰個叫做 thousand ask，係咪？你咁就唔係直接講。係啊，我雖然唔喺國內，但係我都知道好瘋狂喎，就話啲訂單爆晒喎。係啊，你領唔領到啊？我真係唔知，我冇領過。我冇領過啊，但係我同事領咗咯。真係㗎，即係佢，即係真係會送到上門，跟住就1分錢就可以飲奶茶啦。係啊，
你嗰度叫佢封個紅包俾你，叫佢請你飲奶茶，即係佢係一個 AI 軟件 AI 啦，係啊，哦，咁跟住叫佢請，叫多幾次佢就會發呢個俾你，然後幫你落單。哇，真係好！而家真係即係 AI 呢啲真係先進成咁啊！即係叫佢幫你落單都直接就得㗎啦。咁佢點樣選你啲規格嗰啲？你就同佢講咩規格，要唔要 ban 啊？咁跟住要幾杯，要邊間店嘅，咁佢就可以落 order 㗎啦。係啊，你咪同佢講咯。哇！係啊，跟住佢最尾佢會出一個連接俾你，然後你撳你俾錢就係啦。哇！好神奇喎！呢樣嘢真係未體驗過，真係未體驗過。上年開始已經係 AI 大年啦。係啊！我上年我仲停留緊喺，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，上年係一個好算係一個大話題嘅話，我會比較關注一啲青年人嘅一啲就業狀態咯。我自己嘅話，因為我身邊有好多可能中年嘅朋友都失業啊咁樣，所以就業呢件事情係我身邊啲朋友發生得比較多嘅。咁中年就業嘅問題咧，就會直接引申到咁一啲啱畢業嘅即係啲小弟弟小妹妹啊，咁佢哋係咩嘢狀態咧？咁樣咁我又會稍微留意咗下。咩狀態咧？請問？成個就係唔好嘅狀態，個個都話揾唔到工，無論係年輕人又話揾唔到工，中年人有你話有一定嘅社會經驗啦，但係失業之後又話揾唔到工。所以就好多人就變咗就問我話有咩工介紹，我話有咩工介紹，我咪話我記得我以前揾工係上嗰啲平台度咁樣咩投簡歷㗎嘛，我咪話你咪投下咯。跟住佢哋話投咗好多100份，基本上都冇幾份係有回音嘅，即係叫你面試嘅都冇，係咁嘅意思喎。咁誇張？就係咁誇張，所以我就係聽佢哋咁樣講，我就話哇，而家就業形勢真係不容樂觀喎。我有個表哥個女，佢話幾大啊？啱啱畢業20零歲，啱啱畢業，跟住佢話佢都揾唔到，佢係做康復嘅，佢要揾一啲醫院裏邊嘅康復科。跟住實習完，應該都 OK 㗎，係嘛？但係佢實習完之後，醫院就唔要佢啦。因為佢嗰啲要考呢個編制啊。就直接實習完就話個崗位滿啦，就唔需要人啦。係啦，咁樣。咁跟住同埋有好多嘅嗰啲，即係好多嘅私人嗰啲咧，即係幫人哋運動康復啊嗰啲，就都係唔 OK 嘅。即係你知啦，依家就係大環境就係唔好啊。佢話你去嗰啲私人嘅，咁佢好快又執笠啦，而且人工非常之平㗎，得個2000幾蚊個月。咁跟住死咯！係啊，跟住好多中國人嘅觀念就係受咗傷使咩康復啊？休息下自己會康復。係，我明白啦。自己就會康復，我使乜理啫？係咪？即係嗰啲康復治療呢一樣嘢真係非常之新嘅，即係對於好多中國人嚟講。好啊，第二個佢哋嘅康復方式就係針灸。即係唔係物理治療嗰一種嚟嘅。即係類似有啲中醫成分噶咯。係啦，針灸啦，即係有啲咩嗰啲脈衝嗰啲震嗰啲啦。係跟住明白。鬆晒喎，咁就得咗啦。咁其實咧，佢話一個康復嘅療程起碼要1頭半個月。係但係咧，有啲人受咗傷之後，佢要康復嘅，但係佢住院咧，頂多只可以住15日嘅啫。所以嗰個人咧未康復，然後出咗院，跟住又整傷咗，又翻嚟。哇！咁真係一個 bug 嚟嘅喎。係啦，即係我睇得出咧，佢完全成個頭都係問號嘅。所以呢啲估唔到佢呢種，我覺得做康復呢一啲都算係一個專業人士啊，即係唔係話即係隨便一個人咯。哇，咁都話揾唔到嘢做啊！即係究竟啲嘢去晒邊度做咧？明顯 AI。我了解到嘅咧就係而家因為經濟唔好，好多企業就執咗啊嘛，即係所以崗位冇咁多，呢個係肯定嘅。
係咪？你諗下嗱，成個大環境差，咁有啲企業已經冇咗，譬如1000間企業，咁而家變成500間，咁肯定崗位就唔需要咁多噶啦。咁之前崗位啲人咁就要去其他行業噶啦，係咪？可能就會即係低一啲嘅服務行業啊呢一啲咯。咁係咪？咁又好可能服務行業即係面對呢啲人湧晒埋嚟，咁佢就可能又唔係咁需要即係咁多人啦，係咪？即係而家又有啲咩 AI 啲崗位可以替代到咩出餐啊，或者又點樣呢啲點餐嗰啲都可以用喺手機嗰度直接掃碼就點。咁佢啲呢啲崗位又唔需要咁多人，所以係咪又因為呢啲嘅原因，所以就即係真係而家都冇乜好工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即係睇佢呢啲都係一啲結構嘅問題咯，結構性嘅問題咧，因為唔會話每一樣嘢都難嘅，而且咧即係其實真係好多嘢咧都俾 AI 同埋啲機器咧取代咗，但係有啲好古老嘅行業，例如剪頭髮啦、按摩啦，甚至係即係嗰啲服務員啊，即係各種即係同現實物理上邊有啲交流嗰啲咧，反而冇咁容易被代替。反正我覺得而家 AI 嘅一個流行咧，的而且確係即係轉變咗，即係人生活即係好大嘅方式。即係無論你話學英語嗰啲，你睇下都可以用 AI 學。跟住你話啱啱話按摩嗰啲，亦都可以有咩 AI 嗰啲咩按摩椅啊，呢啲可能即係未來都會有，又有咩 AI 眼鏡啊，呢啲好新嘅嘢，係咪？即係成個都係一個趨勢咯，我覺得。所以你咧，你點睇啊？去年有冇咩？我點睇啊？即係你去年你自己有冇咩覺得即係對你話印象比較深嘅嘢啊？即係我發現咧，今年多咗一個詞叫做撈字。撈字我未聽過。即係我知老己自己嘅己係要老己咁樣。新年係撈字係啦。咁我都有聽過。係啦，好似大家都將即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字嘅。點解咧？我唔知咧，有一種好亂嘅感覺。即係你覺得佢唔係一個潮嘅詞，佢係一個很土嘅詞。係啊，咁即係好，反正我唔係好中意啦。不過咧，我就睇得出咧，其實好多人就會喺一年之內，即係特別新年咧，都會發呢個辛苦了撈字咁樣。因為真係好辛苦咯。係咁。即係我覺得新一年咧，其實佢有一個好好嘅功能，就係你本來你做一件事一路持續落去嘅，但係因為新一年嘅降臨咧，咁你可以除舊迎新，舊嗰啲嗰啲唔好嘅嘢抹咗佢啦，重新嚟過，好似一個 reset 嘅功能。即係突然間又有咗個動力啦。係即係 reset 一次咁好似農曆新年呢啲我哋最中意噶啦，咁就好似年初一開始，新嘅一年又開始啦，跟住大家旁邊又好熱鬧咁樣 reset 咗一次，即係往年你過成點樣咧，都已經過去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對新年嘅感覺咧，我成日都係咁樣嘅，係即係好好啊，佢有一種 reset 嘅功能。你係一個好積極嘅人，我聽得出。係啊，梗係啦。咁所以好多人都係發啲一新年就會發新嘅一年新嘅自己 New Year New Me 咁。咁我哋講翻我哋嘅博客啦，即係你睇下我哋博客好似係從24年底開始係嘛，跟住經過去年一年嘅一個嘗試。跟住
即係我想同你討論下我哋博客有咩變化啦，我哋都一齊回顧一下咯。剛開始我同你話一齊做呢個博客嗰陣時，我哋嘅初衷係就話想希望每一期會去請一啲我哋身邊嘅嘉賓啊嘛，嚟自唔同行業咁樣同佢哋傾下偈，咁可以了解下嗰個行業嘅動態之餘，係啊，咁就可以話了解到嗰個行業嘅一啲大小嘅事情啦，亦都可以俾一啲聽眾朋友或者青少年朋友一啲啟發咁樣啦。即係我哋唔單止係一個粵語嘅閒談類節目，我哋係希望將呢個閒談類嘅節目做得有意義一啲咯。係啦，原先我哋都唔係粵語添啦。係因為我哋有啲嘉賓係國語，即係講普通話嘅，所以我哋你記唔記得邊個嘉賓係最受歡迎嘅？係咪如果按播放量嘅係咪啊林老師嗰期啊？定係好似係林老師嗰期都有，林老師嗰期都好高。雙降雙降嗰期，因為大老闆講一啲關於可能經濟嘅嘢，真係比較受聽眾朋友，即係可能係比較受歡迎。睇嚟賺錢，大家都好感興趣。冇錯，可能大家都唔想做牛馬，亦都唔想做隻貓，做隻狗，就係想賺錢。係呀，咁係，即係其實我哋發現，一開始我哋係諗住分享更多資訊啊，大家賺錢又好，學英語又好啊，各種技能都好。都可以學到一啲素人嘅，因為素人係同我哋生活最係啊，最貼切，接地氣，冇錯啦。咁咧，其實即係依家發現咧，我哋其實呢啲可能聽上嚟嘅廢話咧，其實都幾幫到人嘅。因為我聽到一啲聽眾朋友嘅反應就係聽住我哋播客咧，即係嗰個氛圍係幾好喎。係啊，而且我記得仲有粉絲係話嗰陣時想入我哋群，你記唔記得？有個好熱情嘅粉絲，我都話我嗰陣時估唔到，即係我哋嗰陣時嘅期待就係做錄每一期之後，每一期嘅有啲粉絲嘅增長啊，譬如10個8個都已經好開心噶啦。點知而家我哋都增長到成500幾個啦，係啊。不過我哋咁 hea 做都可以增到500幾個。係啊，所以已經好開心啦！就有啲老粉或者係自己身邊啲朋友嘅支持，佢哋都會留言俾我哋。我每條都有睇，因為係比較少留言，所以每條都會有睇咯。係啊，當其時嘅初衷就係咁樣啦。咁樣咧由於可能即係我哋做到好似05年25年嘅下半年就開始有少少 hea 啦，即係我覺得嗰種 hea 唔係話我哋唔想將佢做好，係可能我哋自己都有一啲客觀嘅原因，譬如我哋身邊啲即係嘉賓朋友就真係冇咁多，係咪？即係揾到後期我哋都要即係自己都要上去做埋嘉賓，咁呢個第一個嘅，第二個就係年底可能即係大家都可能即係有啲忙，學你或者你唔係前排要去考試咩？跟住我嗰陣時學期又係要有時考試嗰陣時就冇咁得閒，係啊，就變得我哋嘅頻率錄嘅頻率就冇咁多啦。咁點都好啦，我覺得即係特別係話我哋做乜 hea 做都有500粉絲咧，已經好好。即係我哋嘅心態已經可以轉變，即係以前就覺得要不斷咁 push 自己咧，咁樣先會成功嘅。哇！我發現呢家唔知係咪啊，人真係又大一年，即係學識點樣成熟咗，係啦，學識點樣同自己嘅平凡做和解咧。哇！我覺得咁樣你句話講得好好啊，我覺得係咪真係好難做到呢樣嘢？即係你看似好普通嘅道理，即係你可以將佢做到，真係好難噶。係啊，即係你要最難係同自己和解咯。千祈唔好同自己過唔去啊。係啊，如果千祈唔好內耗激親自己，係咪？係將呢啲嘢，你稍微轉變一下嘅思緒啊，或者你嘅諗法，
咁你就突然間覺得豁然開朗，係咪？你可以覺得500個粉絲，你覺得少啊，好糾結，好執着，好唔開心。但係你轉變一下嘅思維，你覺得500個粉絲都哇，一個普通嘅人有500個粉絲嘅聽眾朋友喎，每次聽我哋嘅節目喎，喂，好開心咁樣又得，係嘛？係，所以你講呢個心態，好多嘢都係睇你嘅睇法嘅啫。點諗咯？係啊，你點講好咧？就係一個心態嘅轉變咯。即係我成日都係覺得咧，例如如果你個人比較積極一啲，或者你行到一啲路，你覺得唔得啊，我轉咗牛，轉咗入去，真係冇路。其實咧唔係啊，嗱，上邊有一條，左邊有一條，右邊有一條，即係你要，然後又有一條係嘛？係，你要成個跳出嚟咯，即係要同自己和解，即係唔好一直咁揪着這件事。我覺得我哋今期其實都好有意義，真係。如果可以參透到呢個道理嘅聽眾朋友，我覺得真係對你2026年絕對係一個好大嘅正面嘅影響。真嘅。係，所以我就推薦大家睇嗰個今年嘅賀歲劇《夜王》。你轉得一係要支持 Sammy 係嘛？我哋都轉得好快。支持子華，支持 Sammy， 兩個都係我好中意嘅藝人，真係。尤其是 Sammy，我從細真係小學我就係去鐵粉，即係嗰陣時咪好流行咩勁歌金曲嗰啲咩，即係港台啲頒獎典禮嘅。哇，每期我都好希望佢攞最佳女歌手嘅，知唔知最受歡迎女歌手啊？佢都攞唔少獎啊，佢。攞唔少咯，但係有時輸俾Kelly 啊、王菲啊、千嬅嗰啲就即係有時都唔開心咯，即係以前就咁咯。佢 Sammy， 我琴晚我睇咗佢出戲，我覺得佢狀態真係好 fit 喎。喂，你諗下一個50幾歲嘅人，執咗50幾歲啦，哇！嗰個表演個狀態啦，個精神啦，哇！特別佢中間個爆粗，佢成日爆粗嗰啲，哇！真㗎，係啊，好好笑啊！睇啊，我呢邊，但係我一定會去支持，係啊，一定要支持啦。咁必須啊，即係佢真係一個偶像嚟啊！明唔明？佢好多嘅方面都好有影響力，即係對青年朋友都好有影響力。係啊，佢成個即係佢係真係用自己嘅身體力行去即係講俾即係人哋聽，佢係真係得㗎。你唔好年齡真係唔係一個問題，你係可以即係到咁嘅年齡，你都可以保持一個好即係健身嘅一個狀態。你又可以去做好多嘢，開好多場演唱會，仲可以去拍劇拍戲，即係有無限可能。即係唔好就成日覺得自己話30幾歲老40幾歲老，哇！人哋50、60歲都仲係做緊呢樣嘢，咁就覺得。即係唔好咁樣去俾自己設限咯。係啊，你睇嗰出戲，黃子華都60歲啦，Sammy 50幾歲，哇，兩都有，仲喺度擔正旗做主角，跟住哇，好痕染。真係痕染，我仲睇咗佢哋啲宣傳啊嘛，佢哋即係為咗票房啊嘛，會去即係周邊宣傳啊咁樣，即係佢哋真係跑唔同城市嘅喎，跟住又過嚟大陸呢邊，跟住又去廣州，跟住又去又有去啲夜場啊嗰度，真係唱啊跳，真係喂同一個年輕人冇乜區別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好受鼓舞啊！真係呢件事。特別阿 Sammy 真係一個好優質嘅。非常之優質嘅偶像，絕對係一個偶像，絕對。所以真係令到我哋2026年真係新嘅一年，真係好希望即係向佢學習，即係受佢嘅感染。係啊，即係你哋知唔知咧？之前會有啲人咧，即係講你咁大年，即係都有咁瘦咁啊，又就咁辛苦。阿 Sammy 嗰啲演唱會真係好高質，好好睇，因為佢真係搏命。係啊，佢唔係 hea 住㗎，佢唔係 hea 住唱幾首歌咁樣，即係你呢啲觀眾感受到㗎嘛，啲舞台成個設計啊，係啊，你哋上去唱幾首歌，敷衍下人呢啲感受到㗎。係啊，跟住佢即係啲人就哎呀咁辛苦咁樣為乜嘢？即係又開心，你睇下佢嘅伴侶啊許志安又咁樣咁辛苦為啲咩啫？跟住我覺得。Sammy 真係唔需要回應呢啲嘢，因為佢可能就真係好中意做呢件事。
佢係因為熱愛係佢好中意做呢件事，即係對於佢嚟講呢啲唔係辛苦係咩啊？呢啲係享受啊！而且佢覺得佢帶到俾，因為佢信上帝咁，佢覺得可能就係佢呢種嘅演出啊，或者佢呢種嘅付出，佢可以帶到一啲正能量俾呢個世界，佢就會好開心就係。所以即係我哋咁樣觀察到咧，有人中意，即係有人就覺得咁樣樣就 OK 啦，咁有人又要非常之奮鬥，非常 push， 咁又 OK， 其實都 OK， 我覺得。係，即係都係一個人生，即係唔好覺得話我躺平我就係好 hea 啊或者點樣，我覺得都係你自己嘅人生。咁有啲人就好中意好拼勁啊、好衝啊咁嗰種人，咁亦都係佢嘅人生，我覺得都 OK 嘅係。係啊，即係最緊要就係唔好人哋咁樣做，然後對人哋指指點點，你咁樣躺平邊嘢得㗎？食即係關你咩事？冇錯，我同你講喺美國有一個文化就係唔去亂去評價人哋，唔好去 judge 人哋好多嘢，就係呢一邊就係唔會，即係呢一邊啲人可能顯得話咩比較冷漠啊或者點，佢唔係一個冷漠，佢係即係覺得每個人亦知道佢自己想做咩，所以佢就唔會去點評人哋咁多。譬如人哋中意着男仔中意着粉紅色咪粉紅色咯，佢會覺得人哋就係一種自己中意嘅嘢，咁人哋又唔會去點評。有啲人可能60-70歲，我真係見到喺 Walmart 嗰度，即係有啲60-70歲嘅做兼職啊，即係去俾人試飲啊啲咩嘢，啲老伯伯老婆婆咁樣，跟住就俾人試飲，即係人哋覺得冇乜嘢㗎，就係一份工，係啊，咁同佢年齡冇關㗎，係啊，但係如果你係中國，人哋就話喂會唔會佢晚年生活好差，跟住喺度咁指指點點，我覺得完全唔好咁樣咯，真係好多人，因為指指點點就係等佢一個覺得自己有優越感，第二個將自己焦慮投射喺人哋身上。就係呢句嘢，就係我想講嘅，真係喺第三種咧，就係有啲人真係好有嗲味，就係中意你咁樣唔得㗎，你要咁。冇錯，佢已經成為咗佢嘅習慣同埋口頭禪，佢就覺得佢就要咁做，佢唔咁樣做佢就唔舒服啦。係啦，真係好煩。真係叫佢哋呢啲人就聽下我哋節目啦，真係。可能會將唔得㗎，佢會用佢豐富嘅經驗咧，將你同化啊，令到點評我哋節目係嘛？就話你哋節目咁唔得㗎啦，你哋要點啊？咁樣啊？你攞成2年啦，都要燒粉絲有咩用啊？都唔賺錢嘅。冇錯，就係會咁樣去講。哎呀，真係你慘得過我哋開心係嘛？我哋唔 care 呢啲嘢係嘛？所以咧如果你上嗰年咧覺得好辛苦，唔緊要，我哋今年咧可以陪你慢慢行，唔需要急住嘅。好，你上一年覺得我係時候，我今年要發圍啊！我哋嘅節目都會陪住你啊！真係好鬼正能量嘅，即係我哋節目真係我真係要推薦俾所有人聽嘅真係。你有冇推薦先？想問？有啊，好冇？我都係不斷喺嗰個咩平台度留言啦，好冇啊？我之前咪轉發咗俾你，真係啊，係。跟住我哋不如咁啦，我哋講下，喂，你睇夜王有冇金句啊？嗰度通常記住嗰啲粗口。咁啊算啦，到時節目要下架啦，費鬼事。不過咧，我有一個點係幾 touch 㗎啦，有少少就係嗰個佢有一個角色。嗰個叫咩名啊？咩魚啊？佢係黃翠魚啊！反正咧佢最尾邊個嚟㗎啊？上次嗰個咩毒舌大狀嗰度佢都有出現。我有睇啊！係，但我唔毒舌大狀，我覺得好睇。好睇，喂！佢子華真係好正啊！咁跟住佢最尾佢話佢放棄咗，佢同黃子華講，佢話佢放棄咗一個金多寶，即係佢放棄咗一個好有錢嘅客。佢上嗰一幕先同嗰個好有錢嘅客，跟住就同佢
同佢攤牌，哇！真係好霸氣，你睇得出佢義無反顧。但係佢同黃子華講啊，撲街！我為咗你放棄咗個金多寶，跟住咧，唉，好後悔啊！我依家，喂，好真實，真係好真實，真係㗎，係真係好真實，我一定要去睇，你一定要睇，真係。即係佢呢個人嘅人性好出咗嚟，佢喺度唉，放棄咗金多寶啊，跟住又要繼續捱女仔咁樣嘅意思啦。但係明白，係啊，佢係好真實㗎。佢嗰 part 演得唔錯喎。我到時一定要去支持一下呢部戲，真係。係啊，咁所以咁樣我哋不如做個 ending 啦！新嘅一年求發大財，但求瞓得好，唔使煩。你覺得呢個點啊？幾好喎，瞓得好得㗎嘛？瞓得好呢個好重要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前2日啊，我咪新年流病到咩咁嘅，跟住咧瞓都瞓唔好，即係就係嗰種淺睡眠嘅瞓，因為我頭痛啊嘛，跟住就唔會話嗰種瞓着咗，跟住瞓醒之後好精神嗰種，唔會，完全係瞓醒之後仲迷迷糊糊嗰種，所以我覺得呢個瞓得好真係各位真係好重要，失眠好鬼難受。一個奢侈嘅願望啊！我成日都瞓唔好嘅，雖然咧我真㗎，我以為你成日唔係一下子可以瞓得着嘅咩？係啊，因為我瞓唔好嘛，所以我瞓着咗之後去進入一個呼吸困難嘅打鼻鼾狀態，所以我每一日朝早起身我都係好攰嘅。真㗎，即係你瞓完之後，你係唔會話更加精神，你反而瞓醒之後你仲會即係覺得好眼瞓㗎嘛？未瞓夠咯，係啊。咁你一日瞓幾多個鐘啊？我好少㗎啦，我真係返工我可能瞓6個鐘左右㗎啦。6個鐘應該夠啦嘛，正常。梗唔夠啦，我覺得用咁樣嘅睡眠質量，我應該要瞓12個鐘。我覺得成年人6到8個鐘差唔多啦吧。8個鐘，希望今年目標可以瞓8個鐘。喂，你今年有冇咩？嗱，我哋最尾節目結尾一人許一個願咧。希望今年賺多啲錢好樸實嘅願望。我希望我自己今年創業可以有翻成績啦。咁你真係賺多啲錢？喂，唔係話賺好多錢，即係有少少成績咁樣咯，對自己有啲交代咯。好啦，得唔得先？梗係得啦。嗱，依家又立 flag 啊呢度。係啊，同埋祝我哋嘅博客今年睇下可唔可以破1000啦，睇下努力一下。今年努力啲啦，又係啊。我積極啲邀請下啲嘉賓先，睇下今年可唔可以。都 OK 啦，好啦，今晚我哋就傾到呢度啦，即係冇咯，新嘅一年啦，無論舊年過得好唔好啦，都過去啦吓。咁今年我哋今晚傾下偈咧，都會繼續喺度陪大家繼續吹水，一齊今年一齊再傾下偈。好啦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拜拜。拜拜。